每周五六日看一陣風 YouTube。相信自豪嘅同學都知道，嚟緊4月3號會有個運動會，咁我哋一齊讀下5C班嘅班口號啊！女同學就讀5C班勁唔勁啊？之後男同學就讀勁啊勁啊勁啊！之後女同學再讀5C班醒唔醒啊？男同學就讀醒啊醒啊醒啊！之後全班讀5C 個個係精英，跑步跳紮樣樣精。5C 體育冇得頂，金銀銅獎全部拎，班際冠軍我哋拎，我哋拎。之後而家我哋做埋動作，5C 班醒唔醒啊？醒啊醒啊醒啊！5C 班勁唔勁啊？勁啊勁啊勁啊！5C 個個係精英，跑步跳紮樣，金銀銅獎全部拎，班際冠軍我哋拎，我哋拎。